就去過邊度探靈？警察局對面，因為亦都係我打擺做直播探靈嘅，第一擺就瀨嘢咗。就冇話拉嘢啦，即係見到啲好奇怪嘅嘢嘅。OK，所以去到嗰度尾嗰個算係馬拉村莊嚟嘅。你幾點去？幾點嗰時？11點。即係你哋都係夜晚出咗啦。一定夜晚咯，咁好似有 feel 啊！嗰度冇人知道，冇人入過去啊！嗰度我可以講嘅。跟住你入去嗰啲建築物之前係咪一條馬路？嗰個馬路已經浸晒水㗎咯。荒廢咗嘅。荒廢咗，完全荒廢晒。你要經嗰條路嗰個路，你又踩住水入去咯，繼續拖鞋啊！你唔好着包鞋啊啦。嗰度有咩連有生魚啊？你諗下啦。有生魚啊？係啊，嗰條係有生魚。即係成個村莊係浸水嘅。門口啊，入去嗰個村嘅門口嗰度。佢係好深㗎啦，好深下㗎啦。半尺多啦，我哋半尺。好神奇一樣嘢，我哋見到每一家每一戶啊，屋企門口掛住一隻嘢嘅，嗰隻係咩嘅？馬蹄蟹。你知咩馬蹄蟹？唔知喎。佢有一個海洋生物嚟嘅殼硬硬嘅尾長長啊，嘅血藍色㗎，好似有 alien 咁樣㗎嘛，成嚿嘢好似。哦，得兩粒眼睛。咩掛住嗰個咧？我有上網揾過，亦都我有問過一個師傅嘅，佢講呢個掛住嗰度咧就係愛嚟擋煞同埋擋邪靈入侵嘅，唔可以俾入我屋企嘅。佢算係一個保護罩咁啊，對住個屋企。每一間都有。每一間都有啊！我哋想象唔到嗰時發生過咩事啊！好誇張，每一戶啊，你見到個屋越大間嘅啦，係咪？嗰隻啤就越大隻啊！你哋如果知道嘅 comment 俾下知道一下，好好奇喎咁屋。係啊，跟住入到去係咪？都係見到嗰啲床啊、細路仔嘅玩具啊、食過嗰啲碗碟仲喺嗰度嘅，攞得走嘅嘢就攞，攞唔走嘅就等住咁樣咯。依家仲響？仲響，你可以。你有影過 video 冇？直播咯，直播嘅 video 有仲喺度嘅。即係話佢哋係突然之間咁樣快快走嘅。我哋唔清楚啦。每一間都有家私。早走嗰啲就咩都冇啊，都係有留翻少少嘢喺度嘅。嗰度就冇流浪漢啊嗰度。最大間屋啦，我哋講係最大間嘅入邊，見到有啲相掛住嗰度喎，黑白色嗰啲相，馬拉人嚟嘅。跟住咪喺度做嗰隻磁場機又，我哋一路講嘢講有冇靈體喺度啊？俾啲反應嚟啊！如果靈體嘅話，求其講個機，俾啲反應我，證明你嘅存在喺度咁樣樣啊！再入到去後花園嗰度啊，話緊要喎，嗰啲樹係咪上高係遮晒啊？就算你早上去、晏晝去都好啦，佢陽光都入唔到嚟噶，好誇張啊！我哋夜晚去到係咪？我哋攞啲大燈照啊，樹上高係咪？唔知俾一直有嘢喺度跳嚟跳去喎。猛機係咪？嗰度冇猛機嘅喎，嗰度都冇山，跟住就冇落，我哋就走咯。有啲地方去鎖開，去鎖嗰啲地方係咪攞啲棺材釘住嘅門實唔俾你開喎？我哋都係夾硬擒入去啫。有啲地方入到嘅入，入唔到冇辦法啦，唔入啊。OK，嗰度大概幾大一度？嗰度講真唔大啊，單層排屋嘅。我唔識講，佢一層左邊入到係咪？左邊一辣屋有4-5間嘅，跟住右邊度一間，呢度一間，拉埋一間，嗰度一間。又有個把我哋嗰啲咁幫養雞嗰啲機竇啊，入邊有啲壞墟嘅車，個車點樣入去唔知道喎。即係度封死咗嘅。嗰位你就咁樣睇下，個車根本就冇可能入到去嘅，入邊都當車喎。入到去咧，佢係冇其他地方離開嘅。得一條路，一出入得一條路。得一條路啫啦。早上可以去啊，搞嗰啲夜晚我勸你都係冇去咯。第一嗰度真係好陰啊，你覺得好陰嘅。第二最緊要係咩？嗰啲蚊啊，哇嚇死你啊！